眨下眼有一個禮拜啦，翻嚟之後咧，都係我同阿 Taki 一齊。咁其實咧，我哋上一集啦講到真係正話我哋俾你睇嗰條片啦，即係嗰種光學，浮動喺度走。嗱，睇多次啦，反正上個禮拜睇完之後，大家都唔記得噶啦，我再俾你睇一次。即係呢種光學咧，我都話要你做咧，唔係咁易嘅，好難㗎。咁樣做呢條片，好高難度，入面種種嘅原因啦。可能你哋睇 full screen 畫面成會比較睇得清楚啲，睇手機睇唔咁清楚。即係呢啲嘢有時真係咩事啊？點解會咁樣啊？咁同埋某程度上邊，喂，俾你見到，你會點諗啊？但係俾你見到，你又影到喎，係好難嘅事咯。因為你見到啲剎那咧，嗰陣時睇咧，你唔會記得影嘅，已經係。但係咧，有陣時就係咁巧啦。有啲朋友俾啲片我嚟，喂，你睇下堅定流。嗱，堅定流呢兩個字咧，其實好難落決。佢拍肯定係堅咯。係啊，如果你係做出嚟，梗係流啦。咁但係俾你嗰個人有冇動機呃你先？定係佢都喺網上面揾翻嚟俾你？係啦，你就要理性自己去諗呢件事啦。咁同埋有啲片咧，你記住，可能係喺同一日、同一個時間喺唔同點都有人發現嘅咧。提高咗嗰個相信嘅程度嘅，因為我見過一條片咧，喺俄羅斯某一個城市A、B、C 3個點同一時間影到，你可以講話佢哋夾定嘅，係成立嘅呢樣嘢。但係夾定都好啦，你要喺多角度做一條假片，其實一啲都唔易。多角度做一條假片啊，即係當拍戲喎，你要牽涉幾多嘢啊？講緊一條片咧。喺個城市裏邊，喺一個大廈前中後唔同嘅角度，唔同嘅人喺度講緊件事啊，同埋周邊啲人咧係有反應。其實要配合好多嘢嘅，所以都話啦，特技嚟嘅，真係當你當佢科幻片睇啦。嗱，咁樣大家最開心噶啦，已經係。但係呢條咧，其實要問你啦。我睇完之後，墨西哥呢條，墨西哥。呢個我記得咧係一個佢哋嗰啲軍事嘅人喺度做緊一啲防護啊，即係啲飛彈啊，同埋佢係有一啲係似光電嘅，係啦，喺度打緊仗，係，即係呢一個咧，有啲人又係軍事嘅一啲防護嘅一啲防護嘅飛彈啦，都係嘅，我都有咁諗法。因為呢條片咧，我唔當向外星一啲物種飛先。首先就係無人機加上地對空飛彈，係啦，去截擊嘅，係啦，截擊嘅。呢個我相信係截擊嘅。係啦，因為睇佢嗰個光源拖尾嘅嗰樣嘢咧，嗱係有一啲發射上去嘅導向嘅。係啊。同埋咧呢一紮咧，佢哋嗰種漂浮形式咧，係喺度揾緊目標追擊佢哋嘅都係。所以有時啲人呢啲飛碟咁犀利嘅，首先一樣嘢識發光，會喐嘅，你唔好咁快設定佢係飛碟先。嗱，透過呢段影片咧，我想講一講咧。頭先我哋係咪講緊格陵蘭嘅？係啊，即係好多人誤解咗，其實特朗普而家咧係行緊正面嘅道路。係以前咧，啲人咧可能仲會覺得佢傻嘅、瘋狂嘅、狂人嚟嘅，係咪？我都覺得哇，好癲喎，去做啲嘢係咪？但係因為咧，佢喺佢選總統嘅期間咧，佢俾光明會暗殺咗2次。但係俾某宿星人嘅 Apple 科技咧係救咗佢，令到佢開始覺醒咧。佢而家係接觸緊不宿5星人，同埋某宿星人。佢而家咧係行緊和平嘅道路嘅。早排咧佢係咪唔係話要自己和平委員會嘛？和平委員會要得獎，咪要攞獎係啦喺度。諾貝爾和平獎嗱，呢個佢個人性。因為咧，佢只係一個人嚟嘅，咁不嬲都癲㗎啦！你自己搞死搞棍，又叫人打仗，就話俾人聽你和平。佢而家好似係脫離咗唔知咩啊？離開咗聯合國同世衛，因為兩個唔聽佢話啊嘛，佢要離開。係啦，咁普通人咧就會聽到覺得佢唔受控制啦，咁佢想脫離呢兩個體制。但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佢本身咧開咗佢個和平委員會咧，招攬啲人入嚟，吸翻入嚟咯。而馬克龍就話唔想參加啊嘛。頭先嗱，你都見到馬克龍係識嘅人啦，俾人入侵咗啦。所以其實係你喺啲細節上面、啲線索上面，你會見到邊啲人係正，邊啲人係邪。而特朗普而家真係行緊一條路咧，係諗住去推翻光明會嘅美聯儲啊！你知唔知而家告緊鮑威爾啊？係咩？鮑威爾罷免咗㗎啦，已經。佢而家係用刑事告佢喎。我啱啱睇到一個
新聞啦，我唔知真定假。廢咗佢啊嘛，要再揀個第二個啊嘛。係啊，而家鮑威爾係美聯儲嘅主席嚟噶嘛，即係個類似係老闆啦。其實本身美聯儲咧，正面外星人一早已經講咗咧，就係光明會嘅機構嚟嘅，係羅斯柴爾德嘅機構嚟嘅，要嚟控制我哋嘅貨幣啊，控制我哋嘅匯率嘅，令到佢哋可以控制緊佢哋嘅市場啦，同埋成個世界嘅一啲嘅資本啦。咁而家特朗普咧就開始咧行緊呢條路咧，就係推翻銀行體制。所以其實銀行點解而家呢排咁多人買白銀同埋金咧，係有原因嘅。因為第一，好多人都會靈性覺醒啦，唔係話全部啦。你而家見到買金銀嗰啲咧，可能係得2成嘅啫，有80人可能有1成係一早買咗噶啦，有7成人可能係，我都唔信呢啲嘢嘅，你揸住啲錢最好係嘛？我有樓就最好，我而家咁多錢唔諗呢啲啦。嗱，你有冇諗過雷曼會唔會出現2.0、3.0咧？因為你都冇諗過一間咁大嘅銀行都可以諗，冇晒錢喎，係零。你嘅入邊嘅資產、你嘅股票、你嘅基金冇晒，係嘛？以前最出名好多名人，香港都有講啦。哎呀，輸晒啲錢啊！喺個雷曼嗰度，喂，你唔擔保匯豐銀行、渣打銀行會唔會發生咧？係嘛？我唔知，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就係話，而家醞釀緊。美聯儲3月就會換人。咁而鮑威爾係俾刑事檢控緊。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銀行體制咧，之前我喺幾年前喺呢個節目講咧，咪叫人買黃金。你跟住同我講話，哇！而家升到咁高，仲買乜？ 2萬幾嗰陣時，係咪先？係啊，我話之前仲買黃金2萬幾，係嘛？幾千蚊變咗2萬幾。因為唔係我講出嚟啊嘛，係正面外星人嘅信息話俾我哋聽。咁我都唔信㗎，你都唔信㗎嘛。咁其實當其時咧，原來19年嘅時候咧，正面外星人咧已經講咗一個叫白銀致富啊。你如果喺19年嗰陣時咧買白銀咧，你將一半資產去買白銀咧，發達啦！1000萬嘅白銀，你而家就變咗2000萬、3000萬，一倍至倍半啊，已經去咗。即係所以就話，我哋唔係教人投資，因為我本身唔識投資，我唔係銀行家，亦都唔中意參與啲教人投資啊、政治嘅嘢，我係唔參與嘅。咁但係咧，而家個世界就係發展緊呢樣嘢嘛。而嗱，頭先我講緊特朗普咧，其實點解而家佢會做一啲咁好似好搞亂嘅世界咧？就係因為佢要搞亂世界咧，先會令到光明會嘅控制體制會亂。咁而點解佢要去收購格陵蘭咧？佢唔係攻特啦，早排佢係咪去逮捕馬杜羅嘅？係啊，逮捕馬杜羅咧，其實佢有委內瑞拉啊嘛。係啊，其實佢本身咧一個好重要嘅，佢係要救出佢哋嗰度嗰啲人民嘅貧苦啊。嗰啲人民咧已經係貶值到買物資咧已經係淨餓死咁滯㗎，冇錢買物資，排隊要買物資。咁佢嗰個即係佢哋啲貪污情況好犀利啦，同埋喺背後咧係有一啲問題發生啦。佢用咗凝結科技、凝結時間科技，佢唔係打仗，佢唔係引發戰爭，佢係用唔殺傷嘅情況底下去逮捕呢個總統，而令到佢哋，因為如果佢要製造戰爭，佢即時開兵啦，即係以前嗰啲咩嗰個咩黑人總統叫咩啊？咩馬？奧巴馬係啦，奧巴馬咁佢咪以前出兵啊，伊拉克咩成即刻出兵噶啦，佢唔會理任何嘢噶嘛。而家特朗普唔係會要去殺害平民，咁你見到佢而家係一個360度大扭轉嘅。如果大家有少少線索睇咧，我哋唔好用自己嗰個偏激嘅諗法去以前佢係衰，而家佢都係衰。而家係新聞媒體咧，因為大部分外國嘅新聞媒體咧都係光明會嘅 BBC 啊、咩 ABC 啊，去傳到我哋嘅中國啊。或者可以傳到香港嘅媒體，都係跟翻以前佢哋上面落嚟嘅資訊去講噶嘛。咁所以咧，我哋會俾人洗腦。咁而佢咧，開咗個和平委員會咧，係追求和平，唔好再有戰爭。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佢逮捕馬杜羅係冇殺過任何一個平民，同埋冇殺害任何一個，即係佢要殺士兵冇辦法，因為士兵反抗啊嘛。因為士兵本身就係要嚟戰爭，咁佢哋殺咗佢哋嗰啲去守護嘅士兵冇辦法，佢盡量減少人口嘅傷亡。但係點解佢要收購格陵蘭咧？因為頭先我所講啦，其實咧喺俄羅斯同埋中國咧係有一啲叫耶穌會控制嘅軍官，而唔係真係普京同阿習近平控制到嗱。即係如果習近平係控制到啲軍官，而家嗰個將乜嘢軍官就唔會去同佢有鬥爭啦，係咪先？就係因為呢一個世界裏面所有嘅國家裏面都有正邪嘅，佢有啲唔係叫正，有啲叫正常，但係有啲叫邪惡嘅軍官咧，就係受耶穌會控制。而耶穌會咧就係意大利嘅黑色貴族，就係控制我哋地球嘅 boss。佢控制耶穌會咧，就主要係控制啲軍官咧，係製造一啲核戰啊。佢想引發第3次世界大戰。咁而本身咧，
美國咧特朗普知道咧有線報咧，佢哋俄羅斯同中國嘅核潛艇咧就喺北極嗰度咧係徘徊咗好耐。佢話就話係做研究北極嘅氣候。其實佢呢個叫核潛艇咧，就係耶穌會嘅佢哋啲軍官嘅一啲武器嚟。而正面外星人都已經一早講咗，地球裏面所有嘅核子設施咧，都係要嚟威脅我哋所有平民百姓嘅一個炸彈。當正面外星人嚟救我哋嘅時候咧，佢可能會引爆一啲核設施嚟去同歸於盡。咁所以而家咧，正面外星人咧，佢哋會幫住一啲核電廠，幫住一啲核武。日本最近又開翻啦，核電廠又因為轉霸咗啊，係啊，跟住一開又停翻啦，係啊，又停翻，係啊，佢話入邊又發現咗異常地有一啲唔正常嘅叫做信號，咁因為始終都係嘅，因為日本咧其實過去呢10零年咧，其實佢都幾黑噶啦，已經係有疫情。搞奧運，人搞係賺錢，佢搞係蝕到撲街咁滯，佢真係。跟住同埋有地震，係啊，太多嘢。其實你講咗個重點喎，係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佢要光明會而家其實喺入邊搞緊日本，連熊都係佢哋搞出嚟喎，你知唔知啊？真係好大。熊去破壞呢個世界咧，都係佢經濟嗱，而家跌到4.9啦，咁啦。即係 yen，哇！啲人話6嗰陣時，哇入啊！低處未算低，因為日本咧，日本係一個好強嘅正面嘅能量場。第一，佢保存一個好道德觀同埋好禮儀嘅文化係保存得好好嘅，所以令到好多人都好中意日本。因為點解我哋好中意日本啫？但係我哋祖國話今年鼓勵大家唔好去啊嘛，唔好去日本。嗱，我咧就唔係去睇國家嘅，因為我哋所有人係平等噶嘛。其實當你知道如果你係一個宇宙人，你嚟到呢個地球，其實你所有嘅國家嘅人都係平等嘅，每個國家都係好人壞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唔可以話邊個侵略邊個，因為我哋唔應該侵略任何一個國家，我哋應該係同任何一個國家和平相處，去將我哋有嘅嘢去俾另外一個國家，另外一個國家有嘅嘢俾我哋。宇宙係咁行嘅，但係無奈地，因為光明會同埋蜥蜴人同埋啲負面嘅外星人控制咗地球咧，係令我哋搞分化，令我哋將我哋自私啊，我哋嘅行為啊，令到我哋咧全部嘢去捆綁住自己，即係因為恐懼啊。因為譬如你而家有好多資產。點解你唔肯去捐助俾一啲嗱？以前有一句説話叫朱門酒肉臭，路有凍死骨，就係因為點解會有呢啲咁嘅人出咗嚟咧？就係話佢恐懼將佢驚佢嘅資產，驚佢嘅權力俾咗人哋，所以佢唔會去抬舉佢有一啲需要嘅人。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如果你係做一個老闆，你都唔想話分化咗㗎嘛，會俾人哋啲你都唔想你下面嗰啲人上咗你個位，搶咗你個位啦。唔係㗎。我以前係咁諗噶。哇，咁你好人啊！最好你叻過我，因為你叻過我咧，即係做到我嘅嘢，做到我嘅嘢，即係我少咗嘢做，我少咗嘢做咪我舒服啊！所以我咪話你係正義咯，少咗嘢做咯，所以咪話你我一直都係咁諗嘅。係啊，我哋最好就係平等去將呢件事建立得最好啊嘛。嗱，譬如我幫咗你，我都會多謝你噶嘛。譬如我上到位，即係假設我幫咗你，你上咗位，咁你都會去幫助下一個你噶嘛？咁咪大家都做得到嘢咯。係啊，咁咪大家咪舒服咗咯。舒服咗咯。點解要咁辛苦啫？係啦，乜都要自己做啫。我成日都話啦，同埋冇鬥爭，係啊，就會產生咗愛啦。我哋其實喺宇宙裏面就係要有慈悲心同愛啊嘛。咁就係因為我哋一直以嚟被訓練到，我哋而家咧自私、貪婪、慾望、權力，就係令到我哋扭曲咗呢個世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係要改變呢個世界咧。特朗普而家做緊。今日先講格陵蘭啦，講翻先，我驚唔記得咗。咁格陵蘭點解頭先我核潛艇嘅？佢要人哋賣俾佢嘛，叫丹麥。係啦，丹麥啊。丹麥係丹麥係啊。因為咧，原來咧，我睇翻地圖咧，有人分析翻咧，原來格陵蘭咧係一個重要嘅戰略嘅一個防護點。據點嚟嘅。防護點係啊。因為如果俄羅斯嗰個核潛艇喺北極嗰度飛過嚟咧，佢就會經過咗北極噶嘛。咁格陵蘭就係做一個擋一個圍牆。咁我稱呼佢叫防護盾。而特朗普喺個零禮拜前咧出咗個新聞，原來佢呢個叫高登東。原來真係同我哋知道嘅嘢一模一樣。喺我內心知道咧，就係話佢要營咗一個防護盾咧，去保護呢個美國，唔會俾。其實佢知道係一個把關位嗰度。把關位，其實佢唔係想戰爭，佢係想保護國民。咁所以咧，佢用咗佢係喺行政命令，即係佢做咗總統之後第3個月咧，佢就簽咗行政命令咧，就話一定要去製造一個防護嘅盾咧，叫高登東。咁呢個就係叫黃金保護盾。但係好多奇怪嘅。你覺得嗰度係好啫，你唔可以要人哋喂，你賣俾我啦，人哋國土點會賣俾你啊？你咪拉傻嘅啫㗎。唔係佢有啲平民咧，即係有啲新聞咧，就係話佢咧貪
貪阿格陵蘭嗰啲稀土啊嘛。係啊。但係我想講咧，格陵蘭咧，你要鑽佢自己都講啊，格陵蘭要鑽個稀土咧，你要鑽幾多尺嘅冰層咧，你先可以攞到個稀土。佢話嘥好多人力物力。我哋美國咁大，我哋大把稀土，我哋點會貪佢哋啲稀土？即係其實佢講咗重點嘅。所以咧，其實咧，而家我哋大家要慢慢去用客觀啲嘅角度去睇佢。佢其實咧，有啲人咧，有啲陰謀論者同埋靈性學者咧，就話原來特朗普以前其實佢嘅靈魂咧係宇宙正面外星人嘅軍官。我唔知信唔信啦。但係咧，Elon Musk 咧，阿馬克思咧就真嘅。Tesla 呢個咧，佢就係以前嘅正義嘅，佢係喺幾百年前佢嘅靈魂咧係幾百年前嘅聖殿騎士團嘅一個重要嘅將軍。佢咧就係打擊黑色貴族。頭先我咪講意大利嗰個黑色貴族操控成個世界嘅。以前意大利嗰個黑色貴族咧就操控羅馬啲人咧，就剷除晒佢啲異端嘅宗教咧，就要天主教獨大啊嘛。佢透過天主教嚟控制人類咯。嗰陣時就係聖殿騎士團而係打擊呢啲人，但係輸咗。聖殿騎士團如果你大家有睇翻佢哋以前歷史咧，係被佢哋殺晒嘅。但係一樣嘢咧，我真係我唔會理啊。特朗普阿癲佬究竟佢買唔買到呢個格陵蘭嘅？因為其實機會好低。第一，人哋國土；第二，一樣嘢就係話佢而家嘅舉動咧，其實係引發咗好多周邊嘅問題。係你做乜要人哋唔係加呢個稅？呢個同呢個做朋友，你又加人哋關稅。其實佢哋喺度咧就將成個經濟體系搞爛你，係搞爛啦！我重新定搞爛啦，因為我唔覺得我唔好玩而家。係，所以係啊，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哋而家要保護自己嘅資產咧，就係要買黃金同實體黃金同白銀咧。因為將來我哋嘅金融體制咧，我哋新金融體制啦，即係而家金融體制冧啊嘛。正如我之前講，我哋新嘅金融體制咧係會用黃金同白銀支撐嘅。係啊，喺3年之後咧，呢啲銀行冧咗咧，我哋嘅銀行裏面嘅錢咧可能冇晒。同一樣嘢，記住以前嘅錢咧，嗱，我唔知有幾多人知啊，應該好多人知嘅。以前我哋揸住嘅流通貨幣，10蚊美金、100蚊美金、1000蚊港紙，係你有相對嘅市值對沖嘅黃金存庫嘅，唔係你話你個銀行唔夠現金流啦，就印銀紙就得噶啦。咁你印就白紙嚟啫嘛，嗰張係啊，紙嚟嘅咋，其實佢真係唔係銀紙，係紙嚟嘅咋，只不過係因為有銀行。有存款，有政府，有黃金儲備去對沖成個金融經濟嘅咋。當美國幾年前講咗，佢哋開始經濟差，佢哋冇咁多現金，爭人錢、爭外國錢、爭中國錢，佢真係印銀紙喎。係啊，你冇金㗎喎。係啊，齋印銀紙。係啊，點解我哋唔可以印咁樣？就得你印得。呢一個爛攤子咧，就係以前嗰個奧巴馬搞出嚟嘅。係啊，齋印銀紙咁撚茅嘅，哇！其實以前奧巴馬係一個最衰嘅一個政府嚟喺美國，搞到咧佢哋啲美國嘅人咧好慘啦，又冇嘢食。而家叫經濟好翻少少。咁而不斷印銀紙啦，跟住又有好多國債啦。啲國債咧其實啲錢咧係留咗喺邊度？中國借唔少俾佢哋啊。係啊，啲國債就係留咗喺光明會嗰度。因為佢透過軍方嘅一啲譬如嘅資金啦。咁我開咗幾多槍你唔知㗎，我射啫嘛。係啊，我話買咗幾粒子彈，報數啫嘛。所以之前咧，阿馬克思咧，阿 Elon Musk 咧，佢就係成立咗一個叫 DOGE 嘅一個部門咧，就要嚟徹查佢哋入邊用嘅錢啊嘛。徹查到原來就係好多嘢就運用咗喺呢度咧，就話捐助咗俾 ISIS 添啊。即係嗰陣時嗰個奧巴馬政府咧，同埋拜登政府啊，拜登政府係最衰，sorry。拜登政府同奧巴馬政府係最衰，佢係將入邊嗰啲資金咧，資助資金原來係俾咗啲 ISIS 嘅恐怖組織嗰度，佢直情查到。所以有陣時真係好得意，即係我哋一個普通嘅小市民，即係聽下有啲嘢，其實點解唔係跟正軌做嘅？真係唔跟正軌做㗎。咁國家與國家而家唔用正常嘅手法去，大家互相叫做喺個國際上邊做翻一啲正常嘢嘅。政府冇錢就印錢喎，我成日都話，屌香港就大把啦，印啦，使乜理佢哋啫？成日話香港嘅庫房少你咪印咪得咯。你知唔知而家佢理你啫？而家冇人理㗎啦，已經係。你知唔知而家除咗印銀紙呢樣嘢咧，佢哋做嗰啲最卑鄙嘅嘢係咩啊？原來咧俾正義外星人揭露出嚟啦。
而家美國咧四大銀行裏面咧，同埋歐洲咧有啲黃金啊，原來咧唔係假嘅，佢入邊用咗鎢咧，面頭係黃金，裏面用咗一種金做嘅烏鴉個烏字嘅包金咯，包金，即係包金。你諗下，佢哋係要嚟穩固呢個銀行嘅資產咧，就去欺騙人民咧，就話入邊有好多黃金。係啊，一定會做假。係啊，冇辦法唔做假。而家個個都鬥茅喺度。係啊，同埋大家咧，如果買黃金，千祈唔好去大陸買啊！話俾你聽，白銀同黃金咧，你喺淘寶又好，去水貝都好，好勁㗎！佢哋嗰啲全部都係假嘅。係啊，我見過佢哋點整嗰一次。係啊，嗱，佢就叻嘅。佢要用到一種物料，令到你過機都覺得佢係真金屬。過機都過到啊！因為佢咧，嗱，真金，你點樣包面同佢浸都好啊。入邊如果係鐵咧，你都會查得到。佢真金包銀，銀同金爭4倍喎。重量、密度同埋高價貴金屬，一般過機做即係 check 唔到。你去到鋸佢啦，鋸啊要，你先見到佢係銀嚟嘅。即係就咁一刮咧，佢仲係金啊嘛，因為面頭佢包咗一浸金上面頭，唔係電鍍喎。我睇住佢哋嗰次整啊，喺條片度，哇咁勁嘅，真係碌一條銀，再碌一浸金，即係你點樣刮都好，仲係金嚟嘅。但係佢係成本高嘅，但係相對嚟講，佢10斤或者係100斤銀去做呢樣嘢，佢只要用50斤甚至乎40斤就包60% 喺銀裏邊嚟，爭3至4倍，係啊，爭好遠㗎啦。所以就大家小心啦，即係我嗱，其實我早排咧，聖誕節尾段咧，咁我個內心有個訊息就係話尾班車啦，即係如果你要入貨啦，因為嗰陣時我都冇錢，同埋我都唔會買呢啲嘢嘅人啊嘛，入貨啦，其實係保障自己資產，因為如果你自己有儲開錢嘅習慣咧，當其時我寧願買啲即係買嚟呢度咧，我哋捱3年，因為3年咧就會好顯著咧，其實可能2年嘅咋，而家加速緊啦。金嘅升幅係可以喺2-3年裏面見到一個好大嘅增長。而家5000幾啦，你知唔知啊？呢幾日5000幾盎司啊，牌價美金金鋪牌價，而家大家都話會唔會破5萬？係好恐怖啊！我想同大家講咧，唔好去金鋪買金，因為點解咧？嗱，早排咧，我問咗嗰啲真係賣嗰啲金銀幣嗰啲地方咧，1盎司咧金咧就係38000啦，當我買，跟住我去金鋪問咧，要44000，為咗6000蚊。因為點解咧？金鋪買嘅金咧，尤其是咧買一啲首飾咧，佢飾金，係啊，飾金咧。佢有幾樣嘢要計算喺裏邊嚟嘅，金工火耗啊，因為始終你要做嘢要練啊嘛。但係你去買一啲真係叫做金條或者有啲金銀交易咧，佢係一嚿原金俾你嘅啫，冇任何嘢噶啦，係冇噶啦。所以啲人點解我會蝕嘅？唔係蝕，你賺少咗啫。係啊，你賺少咗。所以其實你諗下。佢1盎司佢蝕咗6000蚊，如果你喺出面買嗰啲，所以我就覺得有啲人咧唔明啊，走去排隊。因為金鋪嘛，佢話俾你聽，嗰啲係叫飾金啊，叫做係啊。即係如果佢金鋪用飾金去賣俾你，佢而家就算去買條銀條去溶咗，再去賣做飾金俾你，都即刻賺錢。係啊，即係唔需要升都賺你錢。咁所以其實你哋係蝕緊錢，所以我就建議大家適可而止啦，就唔好做咗任何嘅物質嘅奴隸。即係你譬如唔好話，哎呀驚經濟乜嗱，呢個都恐懼嚟嘅。你驚經濟唔好啊，走去買定啲金。要走去做多幾個鐘頭嘅嘢，先可以買呢啲白銀咁，我覺得唔好啦。因為將來我哋有個繁榮基金嘅，將來咧光明會咧佢哋嘅資產咧入邊咧，我會分發俾我哋全世界嘅平民嘅。即係正義外星人咧，當大逮捕咗光明會，我已經冇錢，我仲要分發。唔係啊，係俾我哋啊。係咯，係俾我哋啊。我冇錢，我仲要分發，我冇噶咯。唔係啊，唔係啊，係光明會嘅會員入邊嗰啲錢分俾我哋所有平民。咁分俾我哋平民，每個人都會有一個豐盛嘅生活。第二樣嘢就係話。將來錢係冇用，因為點解咧？當光明會逮捕咗啲會員，全世界有100幾萬個會員，香港起碼有幾萬。我唔知你有冇接觸過啦。唔好講呢個住。咁嗰啲錢咧，將來咧冇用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因為正義外星人嚟到地球嘅時候咧，會有複製機。係複製架林寶堅尼俾你都得，你中意乜都有。唔使，我要部電車得㗎啦。電車一定有，因為要有唔好啊。同埋以前將來我哋。係唔需要真係你要做啲唔中意做嘅嘢，你係可以有資源去做你中意做嘅嘢。每個人都唔需要再做，哎呀，因為我要貢獻社會，我要去做拖地下車，要掃地下車，冇呢樣嘢㗎。你中意做乜可以唔做嘢都得。呢個就係將來我哋有晒我哋嘅物資，有晒我哋嘅能力，同埋我哋主要咧，將來咧我哋要上飛船，醫療我哋嘅身體。咁我哋係咪可以坐 Elon Musk 嗰啲咁上去，定係已經係有啲直情上邊落嚟嘅飛船？直情係正面外星人嘅飛船。係咯，我哋直情佢會降
降落咗我哋入嘅飛船嗰度咧，我哋首先清理我哋嘅濾世啊，咁多濾世嘅一啲情緒，洗一洗你先。啊，唔係呢樣嘢，又唔使呢隻，唔係呢樣嘢。係啊，如果冇咗記憶又唔得嘅，佢係要攞翻我哋記憶，佢係會令我哋咧有翻以前嘅記憶。咦，咁你講 Man in Black， 我哋而家呢個話題講 Man in Black 㗎喎，嗱，差唔多時間喎。我有一條咧，我今日攞到你條片嚟睇嘅，咁呢條片咧，我一睇咗之後咧，咦，中國地方嚟嘅喎，係嗱，好啦，嗱，我傳翻過嚟俾大家睇。係啊，啱啱上年就全世界啊，中國啊，台灣啊，中國㗎，應該你聽下啦。巴西啊，有位女士，同埋個小朋友，係啦，你睇個窗門嗰度，係啦。連小朋友都知唔係飛機喎，你睇，即係大家覺得呢啲係飛機咩？係啊，呢啲小朋友都好犀利啊，我都知道唔係飛機嚟嘅喎。係咯，喺個窗花度見到一紮咁嘅飛行物體，佢阿媽都呃佢唔到啊。係咯，嗱，你睇下呢個窗花，係啊，好害怕啊！好害怕。我喺度試有一下咧，呢個對白咧，令到我有些少覺得佢假，要諗係啦。即係可能真係自己係做開製作。頭先我都講啦，戲劇化咗啊！如果你一條片咁，我會覺得可能有機會 AI。但係頭先我 send 咗幾條㗎，5條片唔同國家㗎喎，5、6條片。有陣時好奇怪呢啲嘢，即係咁啊，肯定唔會係假啦。嗱，不如呢條啦。呢條好似喺墨西哥，唔知墨西哥定係好似係墨西哥，聽佢講嘢。厄瓜多爾，厄瓜多爾，哦，係啊，厄瓜多爾。厄瓜多爾喺邊度嚟㗎？都係巴西嗰邊。厄瓜多爾近係咪叫中非啊？哦，非洲嗰邊啊，係啊，係咯，嗱呢啲幾快，佢哋係做緊任務啊，趕住去做任務啊，真係趕住去做任務啊！嗱呢個台灣，嗱呢條係台灣，台灣啦呢個，嗱台灣嗰個有啲似香港喺將軍澳啲觀眾朋友拍到嘅，呢啲流星雨咁嘅情啊，係啦，係啊，之前喺大棠上空啦。將軍澳上空咧就出現呢啲，啲人以為係射燈啊，一堆喺度轉啊嘛，係啦。你嗱，你可以分析，我係做到嘅，真係。係啦，係啊，做到㗎。迪士尼嘅成日做呢樣嘢，做到嘅呢啲。迪士尼下面射燈成日射嘅。係啊，嗱，譬如呢條咁樣都係㗎。係啦，呢條好似係新加坡定邊度？冇記錯。呢條我而家暫時睇唔到係邊度嚟嘅，喺佢嗰個位置。外國嘅，California 好似係嘛？定係 China？ 哦 China， China， 哦中國。係啊，不過片源嘅報導，就用一把好似係俄羅斯嘅。哦，俄羅斯係啊，俄羅斯。你話你好犀利喎！你聽到佢係俄羅斯文喎。係啊，因為真係俄羅斯文嚟喎，好犀利喎！因為以前我哋寄養咗一個俄羅斯女仔喺我屋企，所以我大概知佢哋個語調咯。但係要我聽就唔識聽㗎。哦，即係佢嚟香港讀書啊？嚟香港讀書住喺我屋企。咁得意？係啊。我第一次聽喎。因為我將我個仔送咗去意大利，就住喺人哋屋企。咁啊，俄羅斯個送咗嚟我屋企。哦。所以我對住咗嗰個俄羅斯妹妹仔，對咗佢1年。我成日聽到佢講電話嘅。唉，世界真係嘅，成日冇諗住俄羅斯女仔特別靚，佢都靚，但係唔係嗰種靚。唔係嗰種靚。係啊，即係通常俄羅斯好高收喎。啊，原來我嗰個唔係。你知唔知我最近去咗俄羅斯啊？係。我喺由中國咧用咗5分鐘時間去咗俄羅斯。你喺邊境？我喺邊境黑河。係咯。就過咗俄羅斯，但係咧排隊過關排咗2個鐘。搭船啊，排隊過關用咗2個鐘，但係過關即係過境係用5分鐘嘅。嗱，呢條係西安嘅，25年7月8號喎。係啊，早排係25年7月8號呢條。係啊，因為西安有好多軍事嘅負面嘅軍事基地。西安嘅地底係有一啲不可告人，亦都係未被開發嘅嘢。哦，你都知哦。係啊，因為你去地底基地嘅，等於 LVF51，其實西安就係第2個 LVF51。因為點解咧？西安嘅地底大家都知係啲乜㗎啦，唔使我講都知㗎啦。有13陵喺入邊係，有兵馬俑。其實喺入邊成個墓穴咧，我喺20幾年前落過去一次開發中嘅墓穴。嗰陣時好好彩嘅，有位西安嘅古蹟教授。就係因為我哋啲朋友介紹識，亦都係 join 咗佢一個叫做考察團。我哋係好幸運嘅，有機會去到未被公開嘅啲地方睇。就因為佢係教授。跟住我話：哇，嗰啲冚住晒嘅成個墓穴，跟住喺入邊係開發緊。我哋去到嗰個現場睇，即係等同於你哋去到而家西安一樣睇一樣。不過咧，我哋嗰啲係冇公開嘅。我話：哇，啲兵馬俑。我唔知係紅色㗎，
我20幾年去睇咧，紅色嘅兵馬俑係唔係灰色㗎？哦，係啊，紅色㗎，全部紅色㗎。佢係棗紅係嘛？朱砂紅嚟㗎。哦，朱砂紅。朱砂紅嚟㗎，跟住全部紅色嘅喎。跟住我話：咦，兵馬俑唔係灰色嘅咩？開出嚟係咪色？但係我哋技術能力、科學暫時佢一去路風同空氣接觸，就變翻石頭色，佢就氧化啦。哦，佢話我哋已經解決唔到呢個問題。所以點解成個考察探討要去到嗰個階段？真係你哋親眼見先知喎。係啊，停啊要佢話，因為我哋控制唔到啊，已經係原來一出就會變色嘅。咁同埋咧係有好多地方佢都話咯，入到去咧之後咧，你係唔明白以嗰陣時嘅科技係點可以做得到啊？純人力測作點解做到咁勁呢嘢係？咁跟住慢慢原來發覺西安嘅成個古都地下入邊咧太多嘢揞窿啊！所以佢話我哋入邊知道好多唔知咩嘅入邊啊，但係只可以係有而家嘅科技能力去了解嘅啫。所以有好多嘢係大家係未知數嚟，好勁嘅。其實西安地底入邊係而家大家都唔知入邊有咩事發生嘅。點算係 Tecki？我哋一講到呢啲咁嘅嘢咧，真係收唔到。係啊，收唔到口。但係時間又差唔多啦。係啊，我平時一個人講3個鐘㗎。我搞唔掂。我講4個鐘，我以前同佢試過講2個鐘咧，我瓜咁滯我都。咁啊好啦，多謝你啊！再有你啊！好啊。但我哋又冇見咁耐。我諗嗰年啊要。咁我哋睇下過咗年之後，嗰年上嚟再傾。係啊，因為我嗰年咧，我過年去邊咧？我過年要去成都，跟住之後就再。咁睇份啲新嘢翻嚟。係啦，就睇下會唔會見到 UFO。咁啊，下一次再 Tecki 上嚟講啦。拜拜啦。拜拜。